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美麗啊，死啊跌咗個牙寶，執返先。如果咧夜晚你又肚餓，又唔想煮嘢食，有咩可以考慮咧？嗱，我冇介紹錯呢隻七仔食品，攞落七仔去賣22蚊一條。咁其實我食過咁多款咧，我覺得咖喱味咧係最好食嘅，唔知咖喱雞肉啊，好似係。但係嗰款咧，永遠都係嘥歐，永遠都見唔到個架有。我頭先喺七仔咧就買咗個韓燒牛肉，韓式手卷。咁我多數都唔會喺七仔嗰度叮噶啦。咁返到嚟屋企咧，就擺喺個微波爐嗰度叮1分20秒。哇！熱到仆街，真係好熱啊！唔係講笑。噔噔噔噔，嗱，俾大家睇下，即係呢個手卷嘅成分啦。係啊，咁我仲有2日先過期嘅。咁我搣少少俾大家睇啦。唉，好冷熱啊，唔係講笑。噔噔噔，哇，好熱啊！哇，大家睇下，哇！好熱！哇！大家睇下，係咁嘅款噶，佢切開咗一嚿嚿啦已經，但係咧，我就唔會倒出嚟，即係整開一嚿嚿啊，就咁咬算噶啦。唔係講笑，真係好辣熱啊！咁如果大家咧到夜晚嘅時候唔想煮，又懶，唔想洗碗，落七仔買一卷算數。唉，我唔講住啦，好熱啊！我開餐啦，拜拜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美麗啊，死啊跌咗個牙寶，執返先。如果咧夜晚你又肚餓，又唔想煮嘢食，有咩可以考慮咧？嗱，我冇介紹錯呢隻七仔食品，攞落七仔去賣22蚊一條。咁其實我食過咁多款咧，我覺得咖喱味咧係最好食嘅，唔知咖喱雞肉啊，好似係。但係嗰款咧永遠都係嘥歐，永遠都見唔到個架有。我頭先喺七仔咧就買咗個韓燒牛肉，韓式手卷。咁我多數都唔會喺七仔嗰度叮噶啦。咁返到嚟屋企咧，就擺喺個微波爐嗰度叮1分。